好啦，咁我啱啱呢就喺冰箱呢就攞翻嗰2條雪糕瑞士卷出嚟嘅，我就建議大家呢就攤佢大概1-2分鐘到啦，先至好切嘅。咁由於時間嘅關係呢，呢個已經係切咗噶啦。咁裏面呢就係咁嘅樣嘅，係啦。咁仲有嘅呢就係我建議大家呢切嘅時候呢就連埋個保鮮紙一齊切嘅，切咗跟住先至搣開個保鮮紙嘅。咁樣嘅話呢，你件蛋糕呢就唔會甩甩漏漏咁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切啦。咁喺切之前呢，我就會濕一濕把刀嘅，少少得噶啦。係啦，雖然呢個雪糕瑞士卷真係好正，但係我自己本身呢就好怕肥嘅，但係呢，整到身水身汗，梗要對自己好啲啦，係嘛？我而家望住佢呢就流晒口水嘅，咁我就已經忍唔住呢係要切少少嚟食嘅而家。咁呢個都好方便啦，可以揸住個牛油紙呢咁樣食嘅。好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好正。哇，超好味。哇，估唔到咁好味。OK 啊，芒果同朱古力呢個配搭呢係非常之 OK 嘅。好啦，咁唔知大家覺得我今次整成點呢？我自己覺得都 OK 嘅，但係講真，唔係話100% 滿意咯，因為其實都包得幾樣衰，即係個雪糕呢其實 OK 嘅，因為你哋睇下呢個雪糕係會黐住個蛋糕嘅。有時如果整得唔好呢，個雪糕係唔會黐住個蛋糕邊嘅。包嘅技術呢就真係有待改善啦，因為都幾你大家睇到啦，唔係一個好靚嘅完整嘅圓形啦。咁我覺得呢就有幾個原因嘅。一呢就係本身個蛋糕可能唔係話超級新鮮啦，即係大家都睇到我打開個蛋糕嗰陣呢，佢係好多裂紋啦，同埋已經係爛咗一忽噶啦，就係呢度呢忽啦。大家睇到呢度呢一度呢，其實應該係喺呢一度嘅個位，呢個就係爛咗個位啦。我發覺咗呢，其實喺我哋做完最後嗰個程序，即係包完個保鮮紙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再用一個呢啲我嚟包壽司嗰啲隻呢，就包一包呢個蛋糕嘅，即係將佢整翻圓啲啦、靚仔啲啦咁樣嘅。咁呢第三呢，就其實呢，我哋放入冰箱嗰陣時呢係可以打洞放嘅。大家記唔記得我放入冰箱嗰陣時呢係咁樣放嘅？其實用完個壽司隻整理好個形之後呢，我覺得呢放入冰箱嗰陣時呢係應該咁樣放嘅，打洞放。因為大家睇唔睇到呢？其實呢係真係好樣衰嘅，係唔圓嘅。呢度係扁咗嘅，因為呢個就係我平放喺雪櫃嘅關係啦。咁佢就越放越扁，越放越扁啦，咁就變咗唔靚仔咯。
噴喺度，即係而家你睇個形狀好似個小碎點咁噶，唔係圓形嘅，係啦。咁如果自己食嘅話咧就冇所謂啦，但係如果大家對自己要求高啲嘅話咧，就可能會用得着我頭先教大家嗰幾個方法嘅。好，咁我而家望住呢碌嘢咧，我又已經流晒口水啦。咁我哋而家不如切開呢個睇下啦。首先又係濕少少水啦，咁啊冇咁黐啦。好，切噶啦噃。OK， 睇睇呢個先。哇，呢個都同頭先嗰個都好唔同。咁我將兩個拼埋咧，就俾大家睇下嘅，比較下嘅。你哋覺得邊個靚仔啲？而家睇睇下又好似朱古力芒果呢個係靚仔啲係嘛？始終呢個形狀都係麻麻地啊嘛，同埋好似唔係幾夠雪糕係咪啊？大家覺唔覺得？咁下次可能我會用翻第一嗰個方法啦，即係將成嚿雪糕起咗佢出嚟先，跟住先至慢慢批到佢啱 size， 跟住先捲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而家就要切一嚿嚟試下。好啦，試下先。哇！其實本身我自己咧就好中意食朱古力蛋糕，所以你見到我第一個咧係用朱古力蛋糕整嘅，但係呢一個咧真係好好味，因為個雪糕啊，可能因為我好中意食芋頭雪糕。太好味啦！大家真係要試下整嘅呢個，唔係講笑。正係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可以好似我咁咧，切開一嚿嚿咁樣先食嘅，或者如果你想豪啲嘅話咧，可以揸住成條隊都得嘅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得閒嘅話咧，記住試下整嚟食啊！呢個又好食又好玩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咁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